歡迎大家收聽 Marketing Forward 未來視野。今集咧，我哋繼續去講 GEO。咁今集嘅主題咧，就係去講唔同嘅 AI 工具或者平台咧，各自喺 GEO 上面咧有啲咩分別。咁上一集咧，我哋去講就係話去做 GEO 咧，首先唔可以用 SEO 個思維同埋個做法咧去 apply 喺 GEO 身上嘅。咁我哋亦都好清楚咁樣喺上一集講咗咧，GEO 咧其實嗰個框架咧就係話，當一個 AI 工具上面我哋輸入咗一個 prompt 咧，呢個問題或者呢個 prompt 咧，個 AI 咧會將佢拆成唔同嘅 queries 嘅。而呢個步驟咧，我哋就叫做 fan out queries。如果我用中文去譯翻咧，就係話一個線散型嘅一個爆出唔同嘅問題，咁樣大概咁嘅意思啊。即係話我哋打咗個 prompt 咧，佢會就住我哋個 prompt 去分散出，好似開一把線咁樣，散出唔同喺呢 prompt 呢個主題下面咧更加多嘅仔細嘅問題嘅。例如啦，我哋上一集講咗就係話，例如去幫我去 plan 日本11月去旅行啦，呢個係我哋嘅 prompt。然之後佢爆出嘅散開咗嘅 queries 咧，就可能係話有11月去旅行，日本旅行嘅天氣，然之後11月去日本去旅行，一啲必食嘅嘢啊，必去嘅景點啊，必住嘅 hotel 啊。咁甚或乎可能係一啲要注意嘅事項啊、交通之類咁樣，咁所以下面會有好多個問題會爆出嚟，然之後綜合翻一個答案咧，去 output 翻俾我哋嘅。咁上一集咧，其實都稍為喺呢個位上面咧講咗少少，就係話我哋每一個平台咧，分別喺呢個位咧有啲咩唔同嘅。咩意思咧？當 fan out queries 即係線散型，佢爆出更加多問題呢一個步驟啊，上面咧，我哋上一集咧稍為其實亦都有講到，就係話每一個 AI 工具咧或者平台咧喺呢個位都會有少少分別嘅。咁更加令到件事再複雜多少少嘅咧，就係最主要啦，就係 AI 工具上面個模式嘅。例如我哋成日都知道就係話 AI 嘅工具咧，尤其是係免費嘅 version 啦，免費嘅 version 咧通常都會係一啲佢哋聲稱比較快嘅 version 啦，而我哋俾咗錢嘅就會係一啲佢會思考得更加多、諗更加多嘢，跟住就 output 得比較成熟一啲、比較可信一啲，同埋比較 detail 一啲嘅一啲 output 俾我哋嘅。咁有呢兩個分別啦，咁大概係咩意思咧？喺 fan out queries 上面咧，例如有一啲 AI 工具咧，可能大概淨係就住我哋一個 prompt 啦，去爆出9至10個 fan out queries 嘅唔同嘅9至10個更加仔細嘅問題嘅。而 Ahrefs 嘅 video 咧，佢哋個 research 咧，亦都睇到就係話 ChatGPT 嘅 Deep Thinking Mode 咧，係就住一個 prompt 咧，可以爆420個更加仔細嘅問題出嚟。而佢哋個 prompt 只不過係話去 research 一個幫我揾一個紅色嘅手機殼咁樣。咁我哋會見到就係話唔同嘅平台可能會爆出唔同嘅 queries 嘅數量有唔同啦。而更加重要嘅咧，就係唔同嘅模式咧，會更加影響佢爆出個 queries 嘅。咁呢個可能亦都係 recap 翻上一集嘅內容，同埋今集嘅一個開頭啦。咁今集咧，我哋就係去講每一個 AI 工具上面咧，各自每一個工具或者平台咧有啲咩唔同。首先我哋講一樣嘢先啦，就係當我哋去討論呢個題目咧，其實最終咧我哋想答咗一個問題嘅，就係究竟有冇一個方法可以做 GEO 橫跨晒所有嘅 AI 工具，令到我去每一個 AI 工具咧都令到我個 exposure 好啲啊，會更加容易令我個網站去做得更加好，更加多俾 AI 工具提及啊，更加多 citation 啊出現我個網站啦，曝光啦，總之就個答案咧係好簡單，呢度係冇嘅。暫時今時今日聽到嘅 insight 咧，都係話，亦都係今日我哋嘅主題啦，就係話，因為每一個 AI 工具嘅平台咧，嗰個特性都非常之唔同。尤其是今集我哋講嘅咧，就係話佢哋喺邊啲來源嗰度揾佢哋啲資料，然之後綜合啲資料，然之後 output 俾你哋嘅，俾我哋去睇啦。呢個位係尤其是唔同嘅，咁所以去到最尾咧，
大家就會明白咗就係話，我冇可能有一個 one for all 嘅一個 GEO 嘅方法，即係唔會話有一個方法咧，就係我不斷寫內容，然之後我所有 AI 平台都出現噶啦，唔會再係咁噶啦，亦都冇呢個方法嘅。咁我哋去翻就係話去講 Ahrefs 個 video 咧，亦都分享咗啦。佢哋個 research 講咗就係話，究竟有冇一啲網站咧係3個平台都同時出現咧？究竟有冇呢個可能咧？佢哋就住呢個問題做咗個 research 啦。咁然之後得出個結論咧，就係話佢哋分別去睇 AI overview 啦，然之後就第二個就係 ChatGPT 啦，第三個咧就係 Perplexity 啦。3個平台咧，佢哋各自揾咗50個最經常被 mention 嘅網站或者來源。咁然之後當中見到咧，只有7個網站咧，7個來源咧係呢3個 AI 工具咧都會被共用嘅，都會被共用嘅。咩意思咧？得7個網站咧係做到或者優質到咧係同時間會俾 ChatGPT 會俾 AI Overview 會俾 Perplexity 咧去用嚟做一個資料來源去 output 佢哋啲內容嘅。咁如果換翻 percentage 嘅話，大概係15% 啦。其實係非常之低嘅，即係話有好多網站近乎係接近係非常之低或者冇可能嘅概率咧，就係同時間出現喺3個平台嘅。咁首先我哋去講下 AI Overview 嘅呢個工具先啦，亦都係我相信最多人會遇到、會用到、會見到嘅，因為依家仲係，尤其是喺香港啦，全世界都係嘅，都仲係好多人會喺 Google 度 search 嘢，而最大嘅 impact，我諗2025年到依家咧，就係 AI Overview 嘅出現咧，點樣影響咗我哋個 SEO 嘅。咁 AI Overview 咧，首先咧佢係比較偏向啲來源咧係具權威性咧健全嘅網站嘅。即係話，當我哋 trigger 咗 AI Overview 去做一個 research，咁即係話我哋喺 Google 上面打啲嘢啦。咁如果有 AI Overview 嘅出現嘅話咧，AI Overview 咧佢係會偏向一啲例如健康啊、finance 啊、百科全書類型嘅內容嘅。咩意思咧？佢哋係偏向啱先講到啦，權威性，例如係一啲官方嘅機構啦、公營嘅機構啦。如果冇嘅，例如有啲內容係呢啲機構冇嘅，咁接落嚟咧，佢哋就會揾一啲可能係話個網站係存在咗好耐，兼且喺網上被提及或者討論到咧係好可信嘅，可能就係話透過佢嘅 research 咧，佢知道有啲網站咧係啲人咧通常都係覺得嗰個係最官方嘅感覺啦，最公認可信嘅形象啦，呢啲咁樣嘅網站嘅。咁 specifically 一個 example 係咩咧？即係 for example，如果我今日講打波扭親隻腳，跟住要去醫嘅。如果我就係一個自己一個 KOL，又或者可能我開咗個 IG 或者開咗個網站拍片都好，我去講呢啲內容嘅話咧，no matter 我講得幾好咧，其實都唔及一啲可能係話醫療機構啊、刊物啊呢啲咁樣嘅網站咧，佢哋做嗰啲可能係講緊PhD thesis 類似咁樣嘅類型嘅感覺嘅內容咧，嚟得權威嘅。咁另外啦，即係咪代表 AI Overview 就冇得咁樣去打咧？因為佢好似攞嘅資料都太過官方，好似真係要去到一啲科學嘅刊物啊，咁樣我哋先至可以上到去咧。咁唔係嘅，其實 AI Overview 咧喺咁耐以嚟咧，我哋其實都大概會留意到其中一個最勁、最容易令到中小企利用到嘅特性咧，就係佢會好用 YouTube 嘅內容嘅。AI Overview 咧，其實係除咗啲權威性健全嘅網站之外咧，佢哋會 prefer 好多 Google 本身生態裡面嘅內容嘅。而呢個其中一個最明顯嘅咧，就係 YouTube 嘅內容，差唔多有大概5至6% 啦嘅所有嘅 AI Overview 嘅一啲輸出咧，都係具備 YouTube 嘅 citation 嘅。甚至係用 YouTube 嚟做答案嘅。咁當然啦，呢啲 YouTube 就唔係亂咁揀啦，亦都係透過佢哋可能本身，即係佢哋本身一定有個
algorithm 啦，去分析邊啲 YouTube 係可信，邊啲 YouTube 內容係可能 let's say 最多 view 數嘅，又或者咁耐以嚟個 channel 個 reputation followers 係最好嘅，都會透過唔同嘅 metrics 咁樣去睇得到一個 YouTube channel 最終都係優質嘅內容、可信嘅內容咁樣嘅。咁所以喺呢一步啦，我諗簡單去講一講咧，AI overview 上面如果中小企去出現嘅話，喺我個角度嚟講咧，最容易切入嘅點咧就係 YouTube 嘅。呢個其實亦都係我聽過咁多個 seminar 或者睇過咁多嘢以嚟咧，最常被 mention 嘅一個方法嘅。如果真係講緊以技巧取勝嘅話咧，我相信最簡單嘅方法，今時今日就係喺 YouTube 上面去推出我哋啲內容，去做到 GEO 嘅效果。喺 YouTube 上面去講多啲我哋可能產品啊、服務嘅內容啊。咁然之後，個 YouTube channel 要做到 SEO 呢樣嘢先啦，要有好多個 view 數啦，要有足夠嘅 followers 啦。咁然之後個 AI 先至會 pull 到意識到我哋個 YouTube 影片內容咧係存在嘅，然之後先至會俾人引用出嚟嘅。咁啊，接落嚟咧，我哋就去講 ChatGPT 啦。ChatGPT 咧就偏向係官方出版商啦，又或者係傳媒機構嘅，例如係一啲福布斯啊、Wiki 啊，歐美國家就偏向 Reddit 呢啲討論區啦。然之後，例如 Business Insider 商業機構嘅一啲雜誌刊物咁樣嘅，佢聽落咧，其實我第一下聽落咧，我都會覺得好似同呢個 AI Overview 冇乜分別啦。但係我哋要知道就係 AI Overview 咧，其實係偏向頭先我講過就係話一啲公營機構，真係講緊好官方、好政府嗰種感覺嘅。而 ChatGPT 咧係講緊出版商、傳媒機構、雜誌，但係唔係普通是但嘅雜誌，係講緊有公信力嘅，即係可能係如果以香港嘅 context 嚟講，可能係講緊例如官方啲嘅文匯報、明報之類咁樣，喺我個理解裏面，我感官裏面啦係好官方嘅，但係佢亦都未至於係政府擁有嘅咁樣。咁變相咧，呢啲來源咧，其實我哋會見到 ChatGPT 上面咧，如果識 SEO 嘅人嚟講咧，就會睇到 ChatGPT 引用網站嘅內容，幾乎平均嘅 DR 咧，domain rating 咧，都係90或以上嘅。咩意思咧？呢啲網站咧係有非常非常非常之勁嘅權威性 SEO 嘅分數。即係因為 DR 係講緊，如果你個當年 SEO 個角度嚟講，就係話如果你個 DR 越高，你其實 rank 得會越好，而佢哋個分數係近乎完美咁滯嘅。即係講緊可能，如果唔講傳媒啦，可能係講消費品，又或者一啲娛樂。即係如果講一啲消費品嘅話，例如係 Nike 啊、Adidas 咁樣嘅 level 嘅一啲網站啦，係啦。咁值得去講一講一個冷知識啦。點解 ChatGPT 會咁 prefer 呢啲傳媒機構？即係基本上我哋已經 feel 到係好似冇得打㗎啦，就係一啲比較 top notch 少少、high level 少少、精英少少嘅一啲內容啊機構咧。咁因為咧最主要咧就係 OpenAI 咧，即係 ChatGPT 嗰間母公司啦。OpenAI 咧其實係同好多唔同嘅內容出版商咧去簽咗一個授權協議嘅。咁希望透過呢個協議咧，就係喺唔同嘅傳媒機構上面咧，去攞到佢哋第一手嘅內容咧，俾佢哋去訓練個 AI 嘅，俾 OpenAI 又或者俾 ChatGPT 咧去訓練佢哋 AI 嘅。佢同 OpenAI 咧同唔同嘅內容公司，例如福布斯雜誌咁樣去簽咗個協議。福布斯雜誌每次一出一篇文咧，就一定係會 feed 俾 OpenAI 去食去消化，然後 train 佢嘅 AI，攞到即時嘅 update，然之後更新佢嘅內容，然之後提升翻 OpenAI 嗰個內容嘅準確性嘅。佢哋係有呢個協議嘅。咁變相咧就因為亦都係呢個協議啦，所以其實佢係會優先咗嗰類型嘅一啲網站。咁所以我比較悲觀啦喺呢樣嘢上面，即係如果打 ChatGPT 嘅，如果你係一啲好大眾消費品嘅行業、醫療刊物嘅嘢咧，我諗比較難去贏到嗰啲官方傳媒啦，又或者係大眾傳媒啦，我覺得係比較難嘅。
呢樣嘢。好啦，咁第三個平台就係 Perplexity 啦。我相信呢個係一個最好嘅 good news 嚟嘅。Perplexity 咧其實係暫時嚟講最接近 Google Search 嘅一個 output 嚟嘅。咩意思咧？近乎30% Perplexity 嘅 citation 嘅來源網站咧，都係嚟自於 Google Top 10嘅網站嘅。如果你今日打一個 prompt，然之後你啲內容，正如我哋今集開波所講，就係話會被拆成唔同嘅問題、唔同嘅 queries。基本上簡單咁樣去理解啦，嗰個 topic 啦，或者嗰個 queries 啊，會係喺 Perplexity 上面咧，佢會大程度上用翻 Google 最 top 嗰10個網站嘅資料。如果另一個 in other words 啦，即係用另一個方法去演繹去講啦，就係話用翻我哋去日本去旅行嗰個例子啦。如果今日日本去旅行嘅計劃，你哋個 blog 或者你哋個網站係出現喺呢個 keyword 嘅頭10位嘅，咁變相咧，其實基本上咧，你哋好容易有30% 以上嘅機會咧，係俾 Perplexity 去引用到、去食到，然之後 mention 你哋個網站作為一個來源嘅。咁所以好簡單啦，喺 Google 上面 rank 得高嘅網站咧，其實就好容易喺 Perplexity 上面出現嘅。咁對於香港嚟講，我相信係一件非常之好嘅事啦。因為接落嚟我哋要講嘅就係話，當我哋知道3個 AI 最主要嘅工具平台各自嘅喜好來源都唔同嘅時候咧，我哋要同時間喺3個平台都出現咧，基本上係好難嘅。正如我哋一開始所講啦，只係得7個網站，又或者15% 嘅機會咧，係可以同時間出現喺3個 AI 工具上面嘅。或者仔細啲咁講係咩意思咧？For example 啦，當我哋想喺 Perplexity 度出現嘅，然之後我哋啱頭先我哋講咗啦，就係話知道 Perplexity 咧會引用 Google Top 10嘅網站嘅，我哋咪喺 Google 度做好我哋個 SEO，跟住然後排上去 Top 10，我哋咪會俾 Perplexity 去引用咯。但係呢個方法就唔適用於 ChatGPT，又或者唔適用於呢個 AI Overview 嘅。For example，我為咗喺 AI Overview 度出現嘅，我去做 YouTube 嘅內容嘅。YouTube 可能我個條片有條片爆紅，講嘅嘢好好 view 數好好 engagement 好好，但係佢就唔適用於 Perplexity，又或者係 ChatGPT 嘅。咁變相，如果我哋就住一個工具或者平台，淨係做咗一個 GEO 嘅話咧，我哋就未必適用於其他嗰2個，甚或乎其他嘅 AI 工具。咁當然啦，你中小企業，如果你哋個資源係足夠嘅，甚至大企業更加有可能嘅就係、你哋可以就住 Perplexity 做好你哋個 Google ranking，然之後就住呢個AI Overview 做好你嘅 YouTube 內容。你哋係絕對可以喺嗰2個平台工具上面咧，去有一個好好嘅 exposure 同埋曝光嘅。但係你始終都會 leave out 咗ChatGPT。嗱，喺呢度即係戴定頭盔或者補一句啦，唔代表你完全冇機會出現喺 ChatGPT，但係唔算好 sure，唔係好肯定，機率唔係好大。咁所以咧，去翻我哋個問題啦，當我哋知道呢3個平台都有唔同嘅機率、唔同嘅做法、唔同嘅喜好來源嘅時候咧，我哋應該去 focus 喺邊個 platform 咧？喺呢個位咧 ，GEO 上面咧，今時今日我哋必須係 strategic 具策略性咁樣去睇我哋想打邊個平台嘅。咁首先第一個好簡單，去 link 翻頭先我哋講 Perplexity 嗰個問題啦。第一個咧就係去睇個 AI 工具個 market share。簡單啲講，邊個 AI 工具喺嗰個國家裏面咧最常用嘅啲人係最常用嗰個 AI 工具嘅。咁其實咧喺外國咧會比較常用嘅咧，暫時2026年嘅5月啦，暫時最多人用係 ChatGPT 啊、Gemini 啊，甚至乎外國可能係興 Claude 啊。不過呢個比較工作性啦，唔太重要。如果係講去揾一啲資訊嘅話，都係 ChatGPT 同埋 Gemini 啦。Perplexity 咧就喺外國嚟講咧就係成長緊嘅個 market share。但係喺香港就非常之唔同啦，我哋都知道，因為 Perplexity 係免費冇任何問題，好 smooth 咁樣喺香港嗰度開放嘅。
而最近亦都係 Google Gemini 咧先至開放咗俾香港。咁變相有幾多人係會繼續用 Perplexity 咧？繼續去用 Gemini 咧？我哋會去繼續留意呢件事嘅。咁但係一定會就係我哋有好多人會想用 ChatGPT 啦，亦都用緊啦。但係我哋要透過 VPN 嘅渠道先可以用到啦。咁變相我哋就要明白啦，究竟邊個工具係最多人用嘅？又或者可以再 specific 啲，因為我哋唔需要諗咁 general，全世界邊個人用咩工具啊嘛？就住我盤生意、我個產品、我個服務，會唔會有機會我哋知道就係話逢親腳痛嘅醫藥啊、醫療啊，通常啲人問邊度咧？係 Perplexity 啊、ChatGPT 啊，定係 Gemini 咧？我哋可以去多啲留意呢件事。而如果我哋知道咗原來好多人就會去用 Gemini 去問問題嘅，咁變相你知道你嗰班客多啲係用 Gemini 去揾到關於你產品或者服務或者 related to 你個行業嘅問題啦，咁你咪去就住嗰個 Gemini 去做 GEO 咯。但係如果 for example 你唔清楚嘅，但係你亦都冇一個好好嘅方法去睇嘅話，咁就住呢三個 ChatGPT、Gemini、Perplexity，我就係講呢三個啦。咁樣去睇嘅時候，最簡單講緊 market share 嘅方法就係話邊樣嘢喺香港嚟講最多人用嘅。呢個亦都係一個好難去斷定啦。我相信可能係，但係我覺得如果以通用性、以容易去用嚟講咧，我相信 Perplexity 暫時係香港最容易嘅、最通用嘅。因為都係嗰句，唔需要翻牆，你未必個個人都真係會翻牆。再講緊，未必個個人都會買嗰個 VPN。咁然之後，可能係一啲比較年紀大啊、後生啊，唔知道、唔識得用 VPN 嘅人啊，咁都會存在嘅。咁變相究竟邊個工具平台上面個 user 係多啲咧？我哋就要去諗呢一點咯，去決定我哋要喺邊個平台上面做 GEO 嘅。咁亦都要提一提啦。2026年，例如今年又或者上年，我哋香港係興 Perplexity 多啲嘅。咁係咪代表永遠都興 Perplexity 咧？我相信唔會。咁好 depends on 每一間公司點樣去發展佢哋嘅 AI 啦。尤其是我哋會喺整圖整片嗰啲 AI 上面咧，我哋最容易睇到呢個問題噶啦。當嗰個 AI 工具，例如 Seedance 咁樣大陸啲工具係整到好有電影感、好勁嘅，我哋就基本上成扎人移晒過去噶啦。而呢個工具可以答得比較準、可信性唔使 fact check 嘅，跟住然後答啲嘢又簡單易明嘅，咁啲人又拱晒過去另一個工具噶啦。咁所以我相信啦，呢個亦都會係第時個 trend 啦，尤其是做 AI marketing 呢一方面嘅資訊啦。我相信每3個月、每半年或者每1年啦，至少都就應該大家都要去 update 一下，究竟可能喺香港喺唔同嘅 target location 最常用嘅 AI 排名係咩咧？呢個就會係絕對對你嚟講好有用嘅資訊。咁樣你可以用呢個資訊去決定你要喺邊度做你嘅 GEO 嘅。咁第二個方向咧去諗就係話，除咗 market share 之外咧，我哋可以點樣去諗？我哋去開始我哋嘅 GEO 咧，就係要考慮下我哋嗰個本身網站，無論係 SEO 或者各方面嘅內容製作咧，同邊啲平台有比較多嘅 overlap 嘅。咩意思咧？如果我個網站本身 SEO 做得好好嘅，然之後通常有好多 keywords 都 rank 喺 top 10嘅時候咧，咁啱頭先我哋就係話 Perplexity 通常會揾 top 10嘅網站嘅內容，咁變相亦都係俾到一個好好嘅 Q 或者俾到好好嘅 signal，你就係話，咁你咪去 further 去做 Perplexity 咯，去維持嗰邊個優勢，又或者去更加 secure 嗰邊嘅優勢先，去有你個護城河做咗嗰邊啲嘢。有啲公司可能係本身唔太做 SEO 嘅，又或者佢有做 SEO，但係更加多嘅係 YouTube 嘅內容嘅，甚或乎可能本身你哋嘅一啲 data analytics 嘅工具，亦都話俾你哋聽，你哋其實可能喺 AI overview 嗰度比較多俾人 mention 嘅，你哋係嚟自 YouTube 嗰邊嗰個 traffic 去到你網站。你啲 user traffic 係比較多嘅，嚟自於 YouTube 片嚟自於你個 channel 嘅，咁你就會 get 到就係話我哋本身公司發展開嘅嗰堆 YouTube 內容上面嘅投資，
佢哋都係不嬲對於我哋個網站係一個好好嘅 user traffic 嘅來源。即係簡單講啦，就係 YouTube 內容咧就係一個我哋好大嘅優勢。咁第二個去考慮點樣去做 GEO 嘅因素咧，除咗 market share 之外咧，我哋亦都要去考慮究竟依家我哋本身公司上面做 SEO 又或者做唔同 marketing 嘅內容咧，有幾多係同唔同嘅平台工具係 overlap 嘅。For example 啦，其實呢個道理好簡單嘅啫。如果我公司本身個 SEO 係 rank 緊 top 10嘅，咁變相頭先我哋講到就係話 Perplexity 係 prefer 比較 Google top 10嘅網站嘅話咧，咁我哋咪好明確咯。我哋要繼續喺 Perplexity 嗰度做好我哋個內容，我哋要 make sure 我哋個 ranking 係 top 10啦，或者升得更加高啦。然之後 make sure 我哋喺 Perplexity 係因為咁樣而經常俾人哋 mention 啦，做好自己個護城河。咁相對地喺 AI Overview，可能對於一啲公司係擺好多資源去整 YouTube 片嘅，又或者可能本身有啲公司嘅產品服務係有一個 YouTube channel 嘅。咁變相你有呢個內容之後咧，你可以思考一下，究竟點樣去 modify 去 revise 嗰啲內容咧，去更加切合於 AI Overview 嘅需要，將你哋 YouTube 嘅內容可能喺短片嘅文字啊，個 channel 個 description 啊，hashtag 啊，又或者未來啲片嘅內容點樣令到更加容易喺 AI Overview 嗰度咧，會俾人哋 mention 引用到啊。咁呢啲都係你見到 overlap 嘅情況，因為好簡單，頭先我哋就係話 AI Overview 係 prefer 比較多 YouTube 嘅內容嘅。而且係每個月不斷咁樣上升嘅，即係每個月咧 AI Overview 咧係引用 YouTube 嘅內容咧係越嚟越多嘅。咁所以如果你哋個公司係有做開 YouTube 片 YouTube channel 嘅，咁你哋可以睇多啲關於 AI Overview 嗰方面嘅發展。而最尾啦，就當然就係 ChatGPT 啦。如果你哋間公司可能係話俾某一啲好官方、好大型、公信力強嘅傳媒機構係被 mention 嘅話咧，咁變相呢啲可能都係你要記得起嘅一啲優勢啦。咁然之後去 check 一 check 究竟 ChatGPT 上面你嘅網站係唔係對比起你競爭對手更加多被 mention 咧？如果係嘅，你哋要繼續喺呢個 ChatGPT 上面去保持住你哋嘅優勢。咁其實呢啲官方內容喺呢度講多兩句啦，係啲咩嚟嘅咧？其實真係好簡單，例如以香港嘅 context 嚟講嚇，咁大概可能就係話你有冇俾啲傳媒機構採訪過啊？有冇俾人哋去 mention 過啊？如果你係餐廳嘅，或者係一啲產品品牌嘅，你哋會唔會可能喺let's say 香港品牌產品上面，你可能係有俾香港01 mention 過攞過獎咁樣，跟住可能喺其他比賽啊，又或者係一啲官方嘅 event 上面啊，你係贏到獎，俾人 mention 過，呢啲都係一啲優勢嚟。咁所以咧，我哋今集咧就講咗就係話三個唔同嘅 AI 工具咧，各自嘅資料來源咧都會係非常之唔同啦。咁然之後，我哋亦都講咗就係話冇一個單一嘅方法咧，可以橫跨晒三個工具嘅。其實最簡單嘅方法係咩咧？就係將你哋個品牌公司生意產品服務做到係講緊係 enterprise level 國際級 level，又或者係最行業最勁嘅。咁變相講就容易啦，做就難啦，亦都唔係即時嘅事。咁所以咧，現實啲務實啲嘅諗法咧，就係喺三個平台上面了解咗各自唔同嘅做法之後咧，就住最適合你嘅生意或者最適合你 target audience 嗰個 AI 工具咧，去做一個 GEO 嘅，而冇必要咧係獨立咁樣為每一個工具去做 GEO 啦，絕對係浪費資源啦，唔係有效嘅做法啦。咁如果真係 all in all 去總結一下每個 SEO 工具，其實即係 share in common 嘅話，點樣先至可以盡量做到大家各自平台都容易啲係引用到你哋嘅網站品牌或者產品咧？其實離唔開呢幾樣嘢嘅，而亦都係上一集有 mention 到嘅。首先第一，你嘅內容係優質啦，絕對去諗呢一點嗰陣時咧，就我相信唔會再係咁容易話我為咗 GEO，跟住然後我點樣去 structure 我啲內容，跟住然後就係優質內容啦。我越嚟越相信喺 AI 個時代咧，講緊優質內容呢樣嘢咧，雖然聽落係廢話啦，但係如果你係
即係講緊好老土咁講過，如果你係由心而發，又或者你好有呢個對於你 target audience 嘅一個痛點嘅了解嘅話咧，而你做出嘅答案亦都係非常之精準嘅話咧，一定係好容易 hit 到嗰班 target audience 嘅一啲反應嘅。其實如果以簡單啲去理解呢個係咩一回事，呢個方式係回歸翻一個好基本、長期以嚟都講嘅一個 marketing 方法。你去解決人哋個 pain point 嘅時候咧，你亦都有講解你點樣去解決嘅話咧，呢啲就係優質內容。咁第二個啦，就係得到呢個 mention 啦，即係話究竟多唔多人係去討論啊，或者提及你網站、你個品牌同埋產品咧？咁呢啲都係正如我哋上一集所講啦，今集一樣，其實每一個 AI 工具亦都係非常之 prioritize 呢樣嘢嘅，會優先去睇呢樣嘢嘅，就係究竟喺 online 個世界上面，你個品牌啊、你個產品啊，有幾可係俾人哋去討論咧？咁當然要正面啦。第三個就係你喺一啲好 niche 嘅 topic 上面咧，你有冇權威性？你有冇話語權咧？即係話你係唔係喺嗰個 topic 嗰個 niche market 嚟講，多數啲人覺得你係講得最好嘅咧？咁其實呢三樣嘢咧係互相連貫嘅，即係咩意思咧？我會咁講啦，如果你喺某一個 niche market 或者 niche topic 上面，你係做得最好嘅，你講嘅嘢係最好嘅，其實呢個就係優質內容。而當你有優質內容嘅時候，自自然然，suppose 你個產品都好嘅話咧，你哋係會得到 mention 嘅。你哋唔需要做特別太多嘅嘢咧，自自然然都會有人去 mention 你哋嘅。例如，如果你哋係賣一啲健康產品嘅，突然之間你好多人都話啊，你哋賣嘅手法好好啊，你哋嘅產品係真純天然啊，跟住然後又解決到我哋啲身體健康問題啊，跟住然後你冇做太多，你冇特登去買 KOL 嘅讚賞，你冇特登去買落廣告任何內容嘅，你係真係好 organic 咁樣去做好你自己嘅業務，然之後人哋喺網上開始去討論你嘅時候咧，呢啲就始終都係比 AI 優先會係重視嘅內容，重視嘅資料來源。即係我想講嘅咧，就係話呢啲嘢好老土，大家都識得講，個產品服務做得最好咧，大家都識得講噶啦。但係喺 AI 嘅時代，我只可以話佢係更加睇重呢啲嘢。好啦，咁今集時間咧就嚟到呢度啦。今集講咗就係話三個最 popular 嘅 AI 工具平台咧，有啲咩唔同嘅 GEO 上面嘅分別啦。咁最緊要記住啦，冇一個方式可以做晒三個工具平台同時嘅 GEO 啦。咁每一個平台工具都有非常之唔同嘅 optimize 優化嘅方法啦。好啦，咁今集時間咧就嚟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聽。